從海嘯下嘅心理障礙。喺過去咁多個月，我相信大家都經歷過不少金融影響下嘅社會嘅情況㗎啦。不過喺人生嚟講，呢個只不過係一種嘅階段，因為人生好難咧係冇風浪嘅，有時係細啲，但有時大咧都可以稱為海嘯嘅。不過我哋大部分人咧都能夠適應各類不同嘅環境，特別係即係如果佢唔係突然間嚟，或者咧係有心理準備咧，係會更加容易適應嘅。甚至咧可以喺呢個海嘯或者啲惡劣嘅逆境之下咧，我哋可以學習到一啲嘅意思同埋進步。為之係精神疾病咧，咁有時好難定嘅，因為好多人都有病徵，咁唔係一定話佢有精神病嘅，精神障礙。不過如果佢嘅病徵或者佢嘅不安影響佢嘅日常生活、工作、讀書或者人際關係，又或者佢自己唔覺有影響，而佢屋企人咧就受害喎，影響咗家人嘅日常生活咧，咁都可以算係咧精神障礙嘅，仲有精神病，咁咪應該咧去接受治療或者揾人幫助，包括輔導啦、心理治療啦、職業治療等等。不大部分嘅病人咧都有自知之明嘅，佢會感覺到自己係唔安樂，因為呢啲嘅情緒障礙影響咗佢，覺得不安。同埋咧，佢覺得做嘢冇以前咁好，或者做錯咗，唔集中到精神，或者影響咗佢日常嘅生活嘅習慣，食唔落、瞓唔到等等。咁佢哋咧好多時咧都係好勇於咧去接受治療，所以咧我都講下啦，就去接受治療咧就唔係弱者嘅行為，乃係咧有勇氣嘅表現。我首先介紹第一種嘅精神障礙。就急性壓力嘅反應，通常咧呢個就喺突發事件之後咧短期內產生嘅一種嘅心理反應。大部分咧有呢種病嘅人咧就好驚嘅，好緊張嘅，覺得咧自己冇用，即係冇辦法幫到自己，覺得咧有啲恐怖嘅感覺。有一種我哋稱為咧分離嘅症狀，即係話咧表面上佢好似冇反應喎，好似咧思想同性格行為咧好似唔夾咁嘅。另外咧就好似有啲人哋睇到佢好似好飄忽好虛妄咁，或者俗稱失失魂魂啦嚇。咁記性方面咧應該就冇實際嘅問題，但係喺佢嚟講咧，佢會有啲嘢特別唔記得嘅。通常係同嗰個金融事件嗰個壓力咧有關嘅。你叫佢講翻點樣俾人誤導或者舉例下，佢講唔到嘅，因為佢潛意識咧都唔想記呢件事。咁當然有啲人咧就成日諗，我哋叫做咧重力嘅感覺，得閒就諗翻嗰件事，甚至發夢咧半夜夢回咧又諗翻，有時咧誇張咗都唔定㗎。但係通常咧佢諗翻嗰時嘅景象或者當時諗嘅思想，有陣時咧就造成噩夢，成個人扎醒啦。咁有一種咧就叫做閃靈嘅現象，即係話咧好地地嘅，突然間喺腦海一閃，就係嗰幅畫嗰樣影像咧喺腦裏邊出現。咁英文叫做 flashback，好閃一閃嘅啫。咁但係就令佢好唔安樂噶啦。由於呢啲咁嘅同事件有關嘅刺激咧，導致咧個當事人咧就會千方百計咧去避開唔諗。譬如咧，你同佢講開有關金融嘅嘢，或者海嘯風暴佢會唔想聽，或者走開或者甚至咧譬如佢同銀行嘅關係唔好啦，咁嗰個地方佢都唔想去或者兜個圈咁唔行過去嘅。但係咧呢個唔係正確嘅方法，因為咧你越想唔諗咧，有陣時就越諗添，即係你越提自己唔好諗咧，實際就提自己去諗嘅。咁結果咧，由於咁嘅焦慮咧，咁做到自己咧就即係煩惱啦，甚至有啲即係煩躁、暴躁下，睇你好激氣咁樣，
就唔可以集中精神做嘢啦，或者咧少少嘢成個彈起，或者有啲人咧，譬如聽到電話聲咁，即刻彈起，因為咧原來咧佢曾經咧俾收到電話，呢個唔好嘅消息聽咗。咁另外一種叫嚇跳啦，即係成個即係好地地嘅，即係頭先我講彈起咁嘅。咁當然咁唔會瞓得好啦，咁啊甚至咧即係瞓唔着、失眠、坐立不安等等。咁呢個係急性嘅，通常咧慢慢佢都會有啲即係進步甚至咧不藥而癒嘅。但係假如咧繼續咧維持落去咧，就可能變為咧慢性嘅壓力反應㗎啦。咁我哋稱為咧適應方面出咗問題。